交俾李牧師為我哋證道。大家好啊！有冇發現有啲破綻呢？係咪啊？咩破綻啊？係啦，冇錯，其實係第3章1到16節，2章咧就1到15節。我明明講章咁寫噶嘛。上個禮拜咧，我哋講完第2章，講到女人唔可以講到一段咧好難解釋嘅經文。今日講到第3章咯喎，咁所以我突然間望咦，點解會第2章嘅？咁所以咧唔緊要，呢啲咧少少嘅測試大家係咪好專心啊 ？OK 嘅，係大家真係好專心，感謝主。好，咁咧就好啦。上個禮拜講女人不可講道啊，真係唔容易嘅一段嘅經文要去解釋啊。今日咧又一段唔容易解釋嘅經文啊，即係講監督嘅資格，哇，相當唔容易。係啦，其實仲有另一段經文咧，都係好相似嘅，就喺提多書1章嘅6到9節，都係講緊即係做監督嘅資格之類嘅經文。咁所以其實你哋可以即係再翻睇翻。我哋一般咧，我哋當去到要選執事長老呢啲咧，我哋就會用呢啲經文去俾大家啲嘅教導，係咪？咁我哋都可能聽過噶啦。不過我首先咧喺呢度提出，即係我今日去同大家講呢段經文咧，我就唔會所有地方都涉獵得到嘅，因為時間所限咧，不能樣都去講。甚至咧，我連監督同執事咧都未必能夠咧去分開去到即係處理啊。咁但係咧，我會點樣咧？今日嘅分享係我好想同大家分享一啲咧一啲特別嘅地方，一啲平時大家未必讀得到談唔到重要嘅地方喎。咁究竟係啲乜嘢咧？咁我會從3方面同大家分享呢個嘅作為監督或者執事嘅資格嘅清單究竟呢個清單其實所針對嘅事同埋人係啲乜嘢係咪我哋諗嘅咁樣咧？另外咧，監督同執事咧係咪究竟教會我哋一般話教會嘅管理層咯咁樣，咁係咪就係教會嘅話事人咧？係咪就係咁簡單咧？咁樣我哋今日點樣去理解呢一個嘅職事咧？最後保羅話咧，教會係永生神嘅家。究竟家係一個咩嘅概念咧？教會就係教會，家就係家，兩個原本係唔同嘅群體，亦都係兩個唔同嘅概念。但係保羅將呢兩樣嘢擺埋一齊。今日我哋又應該點樣去睇教會係一個家咧？我哋一齊低頭祈禱。七主，我哋多謝你，多謝你賜下你嘅經文，讓我哋在當中都能夠一齊嘅去學習。主上，我哋就將今日嘅信息交託喺你手裏邊，求聖靈你親自嘅教導我哋，向我哋說話。多謝主，我哋咁樣祈禱，奉耶穌基督名求，阿門。好，咁首先呢，我哋先睇睇監督啦，或者如果你有讀開聖經嘅，你大概都會知道嘅。監督同長老咧喺聖經裏邊咧係都係互換嘅即係唔係話即係監督咁樣。咁咩叫長老咧？咁樣咁監督同長老都係同樣嘅嘢嚟。咁曾經有人都問我，佢話如果咁講，咁長老要做得長老嗰啲係咪要好年長嗰啲先做得長老咧？咁樣咁我就答佢，長老就唔一定要年長先做得嘅。不過做得長老咧，點都要有啲教會嘅經驗有啲人生嘅閲歷咁咧先即係先好啲嘅咁所以其實就唔係一定老先得嘅咁即係呢個係首先講講啦咁好啦。咁但係其實有啲咩人可以做監督咧？保羅就寫咗呢一段嘅説話，用嚟咧我哋話咧係做一個監督嘅資格。頭先我哋都講過啦。我唔知我哋有冇諗過呢一張所謂嘅清單係一張清單係咪？佢究竟涵蓋緊啲咩嘅方面呢？係咪我哋按住呢張嘅清單剔剔剔之後，我哋就揾到一個合乎做一個教會監督嘅人就合乎資格呢？咁樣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去了解下先。好啦，咁咧就或者我哋先睇睇頭嗰2節經文咧，特別第2節呢度講到咧，佢話保羅講咩？佢話咧
做監督嘅咧必須無可指責。咩叫無可指責啊？係咪 perfect 啊？嚇！如果係 perfect 嘅話咧，就對唔住啦。我諗我哋應該揾唔到啊，即係冇可能係有一個人係 perfect 嘅。咁但係咁無可指責，如果唔係 perfect 唔係完美嘅時候，佢講緊乜嘢呢？佢講緊一個人嘅人品啦、性格啊、能力啊、行為啊、經驗啊，定係心智啊、屬靈啊，邊方面無可指責呢？究竟想講啲乜嘢呢？咁有聖經學者就話咧，無可指責呢個字嘅意思咧，當然唔係我啱所講完美啦，唔係完美完全嘅意思啦。佢似乎可以去解釋係聖潔嘅意思。聖潔意思即係話咧，唔係講緊你嘅外表，唔係講緊你嘅行為，係講緊翻去屬靈嘅裏邊呢個嘅人係咪合乎上帝嘅心意同埋期望，以致佢能夠成為一個監督啦。咁呢個就唔係講緊即係外表嘅嘢啦，唔係講緊我哋所做嘅嘢啦，係講緊或者係佢諗緊嘅嘢啦，或者係佢究竟喺屬靈裏邊係咪一個屬於神嘅人嗱？不過我哋今日，如果我哋今日要去選一個長老或者執事嘅話咧，我哋就會諗啦，或者我問翻大家就係，你心裏邊就會話啦，我哋想我哋覺得乜嘢人係可以成為一個嘅監督咧？咁樣。跟住你就話一個監督應該要係一個善於管理教會嘅人啦，屬靈上啦、品格上啦，都係需要係好好啦，係咪？咁亦都需要咧係熟悉聖經啦，甚至可以教導聖經啦、講道啦咁。又或者係咧，佢要係好關心弟兄姊妹啦，甚至關心嘅地步咧係佢識多啲心理學啦、輔導啦，更加好啦，係咪？咁跟住仲有咧喺管理上高啦，都要有相當嘅行政管理嘅經驗啦，以至唔係點管理一間教會即係咁多人，係咪？咁咪好似即係一個機構嚟㗎嘛。好啦。咁唔單止咁樣喎，仲要咧有好好嘅處理人際關係嘅方法定係乜嘢？係咯，甚至咧有治理事情嘅手腕啦，有帶領嘅能力啦，有異象啦，有方向啦。唔止喎，教會仲需要咧嘅監督就係有一個非常資歷深厚嘅人啦，曾經咧好多年喺教會裏邊侍奉過啦，參與過唔同嘅部門啦，做過唔同嘅侍奉啦等等。咁我就問一個問題啦，其實你咪係揾緊一個完美嘅人？你揾唔揾到啊？可唔可以揾到一個咁樣嘅人啊？你都識答我啦，好難啊！我唔敢講冇，好難。如果咁嘅時候，我哋仍然翻去頭先呢個問題就係咁，保羅呢個清單講乜嘢啊？保羅俾我哋呢個清單，究竟係咪想我哋揾一個咁樣嘅人啊？明唔明我意思啊？明唔明我問緊嘅問題啊？咁究竟保羅清單做乜嘢先？點解要有呢個清單？保羅呢個清單佢要針對嘅問題係乜嘢啊？我哋會唔會翻去初期教會，翻去提摩太前書？上次我哋講過提摩太前書嘅背景同埋佢主要針對咩問題啊？假教師嘅問題，記唔記得？我哋上次提過提摩太前書，保羅點解要寫俾提摩太？就係因為當時嘅教會有假教師嘅問題咯，咁所以呢個清單會唔會某程度上都係針對緊要揾一個人出嚟係針對呢樣嘢咧？嗱，我哋再睇多一樣啊。前邊第一節講咩啊？善務善工係咪？咩叫善務善工啊？哎呀，呢份工好正咁啊，係咪咁意思啊？原來我哋當睇翻一啲嘅聖經學者嘅解釋咧，佢話善務善工可以理解為作監督者抗擊屬世的邪惡慾望時應該做的善工。係有啲長係咪？簡單嚟講，即係話善工就係要幫助教會作為一個監督者去到面對住呢啲衝擊教會一啲假嘅教導，一啲咧衝擊教會嘅一啲嘅道理。係咪？即係面對緊呢啲嘢，咁呢個就係翻去提摩太前書嘅背景咯，明唔明白啊？假教師嘅問題就係保羅喺提摩太前書要處理嘅事情。所以簡單嚟講，當保羅教導提摩太，喂，當你要揾一個作為監督嘅人，當你要揾一啲人去到管理教會嘅時候，你最重要嘅事情係啲乜嘢啊？就係點樣防止教會、防止弟兄姊妹俾假教師去影響啊？
呢個先至係當時一個最重要面對同埋處理嘅問題。而教會亦都係咪做緊神交託教會要做嘅嘢，而唔係淨係呢一班人覺得哇，教會應該要做呢啲嘢。唔係，而係翻去神嘅裏邊，究竟神俾教會嘅使命係啲乜嘢？監督嘅角色，咪就係要防止教會走喺唔正確嘅道路上高，防止弟兄姊妹走錯咗喺信仰嘅裏邊咯。明唔明白？呢個反而係保羅所講作為監督最重要嘅角色同埋責任。呢個係真正嘅意思。所以保羅講佢話監督，甚至佢能夠特別監督係要有教導嘅角色。教導嘅角色，我哋嘅理解就係上台講道啦，教主日學啦，呢啲好明顯，或者我哋今天應該即係好清楚能夠知道嘅嘢。但係喺呢個嘅背景底下，教導嘅意思其實要係去能夠分辨啊。分辨究竟乜嘢係聖經嘅教導，分辨乜嘢唔係聖經嘅教導，明唔明我意思啊？呢個先係作為一個監督者最重要去做嘅，唔係淨係上嚟講堂道咁樣就搞掂，而係調翻轉喺下邊，點樣喺人群嘅當中，喺弟兄姊妹嘅裏邊，當有人講緊一啲唔係好啱真理嘅事情，作為嘅監督嗰個就要去分辨同埋處理。所以呢個係保羅所講一個善務善工監督嘅職分，仲要係無可指責。我哋翻去呢個係一個屬靈方面嘅事情。一個監督唔係淨係喺行政上高坐喺度睇實教會嘅運作，確保教會所做嘅一切合乎教會嘅章則，合乎一啲嘅程序，唔好犯錯。唔係嘅，監督係一個屬靈嘅人，係一個過聖潔生活嘅人。監督所關注嘅應該係教會裏邊屬靈嘅事情，而唔係管理同埋事務上嘅事情。嗱，反而執事啦，我哋都好清楚知道，執事可能喺呢方面咧係比較多少少，就係要去到管理教會上嘅事務咯。所以其實啱啱我去完宣道會嘅年會，其實宣道會都分得好清楚嘅。長老喺宣道會嘅體制裏邊，長老就係負責屬靈帶領同埋教會方向方面嘅事，而執事就係負責處理教會日常事務一啲事情方面嘅事嚇。呢個喺宣道會嘅體制裏邊都好清楚嘅。所以呢個會唔會亦都係保羅喺提摩太前書裏邊俾我哋一個咁樣嘅 checklist 或者一個咁樣嘅清單，所真正要提醒我哋嘅地方？呢個係第一方面同大家分享。第二方面，正就落去我要繼續想講嘅嘢就係，咁我哋一般認為長老執事呢啲咪就係教會嘅領導層咯，管理教會嘅人咯。保羅點講啊？嗱，第3章未講到，我哋睇埋第4章。第4章呢度講到咧，喺和合本裏邊咧，佢話：你若將這些事提醒弟兄們，便是基督耶穌的好執事等等。但係環球聖經譯本咧，佢嘅翻譯就係：你如果提弟兄這些事，你就是基督耶穌的好僕人。睇咩啦？你可以睇翻環球聖經譯本咧，佢係譯好僕人。咁我明明係寫好執事嘅喎，佢係咪睇錯咗？做乜譯好僕人嘅？咁所以簡單嚟講，即係話原來好執事咧係可以翻譯好僕人，就咁意思咯。咁如果一個好嘅執事都等於好僕人嘅話，咁更何況係監督咧？所以其實簡單嚟講，作為一個監督執事或者長老執事都好啦，係即係都係等於神嘅僕人。而又或者再咁講落去就，如果呢啲人喺教會裏邊係有權力或者話佢哋係教會權力嘅核心嘅話咧，咁佢哋嘅權力就唔係從佢哋嘅架構或者職位而嚟，而係從邊度嚟啊？從神而嚟咯，因為佢哋係神嘅僕人。神係邊個啊？神係佢哋嘅主人咯。咁佢哋所有嘅權力或者佢所有嘅地位位份，就係神賦予俾佢哋嘅咯。嗱，講啲魚嘢俾大家聽啊！好耐之前，Once upon a time, long ago， 我記得
我曾經喺教會第一次做執事嘅時候，30歲都未夠。我翻到屋企同我媽講：我而家教會咧有啲咩嘅服侍。咁咧，當我媽媽咧係未信主啦。咁一個未信主嘅媽媽點樣理解我喺教會裏邊成為一個執事咧？咁我只能夠用一啲咧佢明白嘅聽話俾佢聽，係咪？所以我話俾佢聽：我而家喺教會威威咯，我做緊教會嘅最高領導層。咩啊？咁即係董事咯。我喺教會嘅董事，我係教會嘅最高決策者。你明唔明？我當時個樣就係咁啦，幾囂啊！係咪？我真係咁話俾我，即係佢唔明啊嘛。佢咩叫執事咧？佢真係唔明噶嘛。咁唯有即係用佢明白嘅嘢話俾佢聽啦。我想講咩啊？我諗喺管理上高咧，可能我係啱嘅。喺人嘅層面，喺管理上高咧，我係教會嘅董事，我係教會嘅最高領導人、最高決策者，都唔係得我一個啦。我哋當年有9個嘅，都係其中一個，係咪？咁但係喺聖經嘅教導裏邊咧，我似乎忘記咗一樣好重要嘅嘢，就係我其實只係一個神嘅僕人。縱然我係一個領袖，但係我同時只係一個神嘅僕人。神先係我嘅主人，佢先係教會最高嘅決策者，佢先至係教會嘅領導層。我只係一個僕人。再分享多一件事啊，就係可能我曾經都講過噶啦。當我成為咗教會嘅執事之後咧，一段時間裏邊咧，咁我當然要經常喺教會嘅執事會裏邊去討論一啲嘅處理或者一啲頂尖嘅事情，係出邊即係教會其他人係唔知道噶啦。咁亦都要做一啲好重要嘅決策啦。咁我仲記得有一年咧，教會裏面出現咗一個同工紀律嘅問題，咁我哋一班執事就要去處理啦。咁當時嘅張牧師以為咧好容易啫，咁樣嚇佢既然係犯咗紀律啦，咁佢認罪，甚至佢離職咁樣咪搞掂咯，咁樣諗住咧2個禮拜就做完。點知當時嘅執事咧有一部分嘅人咧並唔相信呢個人係咁樣。咁結果呢一個嘅會議以為可以解決佢咧，就足足由1個會議變咗50幾個會議。咁喺呢50幾個會議裏邊咧，有唔同嘅執事有唔同嘅意見啦。對我一個新仔嚟講咧，即係我真係做咗執事唔好耐啦。咁我就第一次經歷教會一啲咁重大嘅決定、咁問題亦都喺一個咁核心嘅裏邊咧去到討論。咁有啲執事包括咧，佢認為咧需要用行政嘅方法去處理啦。但係有啲執事就認為教會裏邊應該要用愛去處理啦。有人唔相信佢犯罪啦，有人又堅信佢犯罪啦，個擺明係咁啦。有人就覺得要接見佢啦，詳細問清楚先肯相信啦。有人又跟住又覺得咧，我哋係應該要用愛心去處理啦，即係包括包容啦。咁有人又覺得唔得，我哋要公義、公平、公正去處理佢啦，即係包括辭退佢啦等等。咁結果就啱啱所講啦，即係50幾個會議，我哋總共用咗幾耐啦？1年嘅時間去處理呢件事情。教會所有嘅嘢都停晒，淨係處理一個人嘅事情，都唔係我想講嘅嘢。我想講嘅嘢去到最後，終於有人識得問一個問題：究竟喺呢件事上，我哋有啲乜嘢屬靈嘅指引啊？明唔明啊？終於有人問啊，究竟我哋有啲咩嘅帶領啊？上帝點樣去幫我哋咧？上帝應該點樣話俾我哋聽？我哋點樣去做？喺嗰個1年50幾個會裏邊，我哋似乎真係以為我哋係教會嘅老闆，我哋忘記咗神先係真正教會嘅老闆。我哋喺嗰1年裏邊，我哋都冇好好謙卑自己嚟到神嘅面前，去到為呢件嘅事情或者為呢個人好好去到祈禱。我哋唔係冇，我哋都有祈禱。但係不過我哋嘗試從不斷嘅開會咁樣去到嘗試處理討論呢件事情。我哋以為用我哋嘅經歷，我哋以為用我哋嘅方法，我哋以為用我哋嘅位份，我哋就係教會嘅老闆。所以我哋就為教會，我哋有責任去到討論，有義務去到處理呢件事情，將呢件事情對教會嘅影響減到最低。所以我哋就開咗50幾次會咯。今日
我諗我哋唔係坐喺度，大家都係做過執事或者長老，即係可能一部分啦。我哋未必亦都有好多嘅處理教會危機嘅經驗。我甚至但願大家冇添。冇係最好啦，係咪？你話有嘅咁樣，咁都冇辦法啦。咁不過我諗我哋真係好小心。當我哋坐喺呢個位置嘅時候，我哋真係會唔會忘記咗？或者我哋以為，我哋真係以為，我哋就係教會嘅領導，我哋就係當我哋係執事長老監督，我哋就忘記咗我哋其實仍然只係一個神嘅僕人。我哋真正嘅頭或者真正嘅老闆係上帝。當有問題、有困難出現、有危機嘅時候，我哋會唔會慣常都係靠我哋嘅能力同埋經驗，靠我哋一齊去討論、辯論仲要係辯論到咧透透徹徹，即係慌死漏一啲嘢咁樣，以至我哋就用呢啲嘅方法去到解決問題。我哋會唔會忘記咗去尋求神嘅指引同埋帶領，喺屬靈上高去到尋求解決嘅方法？正如我所講，喺個50幾次會議裏邊，我哋唔係冇祈禱，不過我諗我哋嘅心態好唔一樣，我哋搞錯咗啲嘢。所以我諗喺一個好執事定係一個好僕人嘅呢個好少少嘅解釋裏邊，都幫助我哋。或者教會裏邊，其實不論我哋做緊咩嘅崗位、咩嘅侍奉、咩嘅身份，我哋要好清楚知道我哋係邊個。我哋只係神嘅僕人，我哋只可以謙謙卑卑咁樣去侍奉佢。好，咁咧我哋最後就去到教會係永生神嘅家呢個問題啦，好冇？你睇翻第3節、第12節、第15節，其實不斷出現家呢個字。似乎喺呢段經文裏邊，保羅不斷將家呢個觀念咧不斷去提出嚟。正如我都所講，就係家嘅觀念同教會係兩個唔同嘅群體，甚至係兩個唔同嘅觀念嚟嘅。咁點解保羅要將呢兩樣嘢放埋一齊？今日可能我哋已經慣咗㗎啦，我哋已經完全慣咗，教會咪就係神嘅家咯，教會咪就係咩咯咁樣，係咪？我哋係弟兄姊妹，我哋就係冇血緣㗎啦。不過我哋總之係弟兄姊妹啦，我哋翻到嚟咪就係神嘅家咯。大家已經慣咗㗎啦，所以咧而家調翻轉就翻去好耐之前。其實咁點解能夠保羅將呢兩個觀念放埋一齊咧？有血緣關係嘅人就先至係家㗎嘛。喺公司、喺機構、喺教會裏邊，大家冇血緣關係，只係因為某啲嘢走埋一齊。咁點解可以叫家咧？咁樣甚至我哋當睇呢段經文咧，我哋往往都好容易以為呢個咪就係其中一個 criteria 咯，其中一個 checklist 咯，係咪？剔下佢，你搞唔搞掂你自己間屋企？你搞唔掂你間屋企，你唔好嚟教會啦，即係唔好嚟教會，唔好嚟教會做監督啊！明我意思啊？即係你搞掂你自己屋企先，你自己屋企都立亂嘅，你邊有資格嚟到神嘅家裏邊做管理啊？咁我哋好多時睇就係用一個咁樣嘅諗法去到諗，咦呢個咪就係其中一個嘅 criteria 咯？我今日試下俾另一個角度你去諗下，會唔會保羅呢度所講嘅説話係話，喂，當你要管理教會咩？其實先決嘅條件就係你要識得管理家。因為當你要管理教會嘅時候，你唔係用緊一個管理公司嗰套嘢翻嚟教會管理，你係要用家庭嘅方法，用家嘅概念翻嚟教會度啊！明唔明我講咩啊？我再講多一次嚇，希望你明我講乜嘢。所以係調翻轉嚇，係要我哋當我哋懂得管理家嘅時候，其實原來教會更加需要我哋用一個家庭嘅觀念翻入去教會管理，教會嘅管理啦嚇。嗱，當我哋話管理一間公司，我哋點管理㗎？用行政嘅方法係咪？用一啲嘅章則去到管理。教會講公司講咩㗎？講 policy 係咪啊？跟住仲要講咩啊 ？KPI 係咪啊？咩叫 KPI 啊？講業績咯，講你做咗啲乜嘢咯，有冇達標咯，係咪啊？屋企啦，屋企係咪講 policy 㗎？
屋企係咪講章則㗎？屋企係咪用行政嘅手法去處理㗎？屋企講唔講 API 㗎？明唔明我講咩啊？返到嚟教會，我哋以愛同埋關懷去到面對我哋嘅弟兄姊妹，唔係用一啲行政手法，唔係用一啲條文去到規管，唔係講 policy， 更加唔係講 KPI。所以你諗下調翻轉，你返到屋企，放工又好，放又好，寫晒出嚟1、2、3、4、5、6、7、8、9條你要守嘅，你要達標嘅。返到屋企可能你啱10分鐘之內你要換好衫，跟住咧就要準備做你嘅功課，或者洗你嘅碗，或者係煮你嘅飯咁。然後發生啲咩之後，按住嗰幾條文去到咧處理事情。明我講咩啊？呢個屋企你返唔返啊？你想唔想返啊？屋企唔係咁樣嘅，屋企係講咩啊？屋企係講愛嘅地方，係咪啊？如果當啲仔女又唔開心，返到嚟可以同邊個傾啊？理論上梗係同父母傾啦，係咪？咁當然有啲可能未必得啦。咁但係呢個係我哋明白，即係一個正常嘅家庭應該係咁樣。父母應該關心子女，去開解佢哋、安慰佢哋、鼓勵佢哋，啱唔啱啊？呢個係家。但係今日我哋有冇用規條架構去管理教會？特別喺侍奉裏邊，會唔會因為咁樣以致我哋有好多嘅壓力？有時我哋都會諗，究竟呢度係教會定係公司？係咪？亦都係好耐以前，我曾經仲係一個傳道部部長嘅時候。咁有一次咧要搞個唔知報道會定乜東東唔記得咗啦。咁我就請我個部員傳道部其中一個部員去到聯絡司班長咁同佢溝通下一件好普通嘢。嗰陣時冇 WhatsApp 嘅。結果個司班長翻嚟同個部員講完，個部員翻嚟同我講，佢話司班長同我講，佢話咧我未夠班見佢，我只係一個部員啫，麻煩部長你親自過去見佢啦。明唔明我講咩啊？部長對部長，即係唔同級、唔同職級嘅人咧，唔可以傾偈嘅咁我就冇辦法啦。咁我去見佢咯。但我真係想講一樣嘢就係，有時我哋都以為我哋即係喺度教會裏邊，我哋就諗住咁樣去到處理事情係比較容易啲、簡單啲、清楚啲，有晒章則、有晒條文。不過我要問翻一個問題，就係呢個究竟係公司定係家？保羅講緊啲乜嘢啊？保羅話神嘅家係咩啊？係永生神嘅教會，真理嘅柱石和根基。家唔係乜嘢都唔講，家唔係唔講章則，唔係淨係講愛同包容、饒恕同接納。教會都可以講真理同埋公義。不過我哋真係要好小心，唔好將一個永生神嘅家錯誤地將佢變成一間嘅公司。所以翻呢段經文，其實去到最後，究竟乜嘢係監督啊？監督係做啲乜嘢？冇錯，監督可以係好似一間公司咁樣，幫一間公司睇實教會睇下有冇人做錯嘢睇下有冇人唔按章則工作。但我諗教會更加係一個延續耶穌基督在地上使命嘅地方，係一個監督嘅職責，其實係要確保教會繼續喺地上高行耶穌基督嘅使命。嗰個唔係更加我哋需要翻去嘅地方咩？求主幫助我哋我哋一齊低頭祈禱。真係主，我哋多謝你。主，當我哋一齊去思想，究竟教會係乜嘢？究竟監督係乜嘢？長老係乜嘢？執事係乜嘢嘅時候，可能有時我哋真係唔小心用咗一啲現代管理嘅一啲嘅諗法，
放咗入教會嘅裏邊。特別在當時提摩太前書嘅處境裏邊，一個監督就係要抗衡假教師嘅教導，讓教會唔好走咗去錯誤嘅地方，讓教會唔好離開真理。求主同樣幫助我哋今日，讓我哋教會都唔好慣常地落在一個現代管理嘅處境裏邊，讓我哋翻去聖經嘅教導，讓我哋更加明白，我哋好需要捍衛住你嘅真理，抗衡現在好多錯誤嘅教導，更加讓教會唔好走錯方向，繼續行喺你俾教會嘅使命嘅裏邊。求你幫助我哋。多謝主賜下呢段嘅經文，讓我哋一齊去反省。我哋咁樣祈禱，奉耶穌基督名求，阿門。